大家好，我係明愛元朗陳震夏中學嘅吳時輝老師。咁今日咧，我好想同大家分享一本繪本嘅作品，就係咧許志偉嘅《四季王》。咁呢一本作品咧，其實咧就係用一個四季作為一個導入啦，用四季嘅變化咧作為一個主軸啦。我哋可以見到咧係生命當中嘅一啲嘅轉變，亦都咧能夠令到我哋咧勾起我哋咧與家人啊嘅相處嘅一啲片段，從而咧學會咧係及時去愛、感恩、珍惜嘅。咁呢個故事係講乜嘢呢？咁其實咧，我哋成日都會經歷春夏秋冬啦，周而復始啦，咁我哋咧係往復不斷。其實我哋嘅生命都係往復不斷嘅喎。我哋嘅生命咧，其實咧都會咧係咧不斷咁樣循環不息，係嘛？有生老病死，其實同春夏秋冬咧都係一樣嘅。咁但係喺四季變化當中，我哋有冇諗到曾經陪伴過我哋成長嘅人同事呢？我哋有冇淨係往前向前行，我哋係冇去回望到後面嘅人同事呢。咁咧，我哋見到啦，春天嘅時候就係生命之始。我哋見到咧有顏色嘅部分咧，就係咧小朋友啱啱出世喎，咁爸爸媽媽咧抱佢入新居。咁我哋夏天嘅時候咧，我哋見到小朋友其實可能喺某一年嘅夏天，佢已經長大成人，佢已經咧係要去自己獨立自主離開父母。去到秋天呢，其實秋天就意味住我哋人生去到暮年嘅階段。你見到咧顏色嘅部分，其實就見到咧爸爸媽媽已經進入老年嘅時候。又去到咧冬天咧，爸爸咧就可能係生命即係去到終結，生命係要最終章啦。咁其實透過呢本繪本咧，我哋學到幾樣嘢。第一，我哋要及時去愛，珍惜我哋所擁有嘅東西，唔好諗住所有嘢都係必然。我哋都要飲水思源，不忘本，唔好咧忘記咧曾經對我哋好、對我哋照顧有加嘅人士。咁你希望咧大家都中意呢本繪本，多謝各位。